你唔好咁講啦。我呢啲唔知啊，係咪？你聽我講，我從來冇講俾你聽嘛。點解我會咁靚嘅？咁我呢部戲收得紅得係因為你邵音音，而唔係我導演，我就偏偏唔用你，我一樣得。咁所以好多佢哋咪撲街咯，係咪？各位朋友，歡迎大家嚟到冰姐的花人生。咁今集咧，冰姐嘅人生裏邊咧就有貴賓啊，有邵音音小姐，多謝你嘅影後。係，我好開心，因為其實我一直咧，我想差唔多，我諗我開始呢個節目嘅時候咧，因為大年幾前咧，我就其中一個嘉賓，我就想揾你音姐啊。八婆啊嘛，因為我多嘢講啊嘛。除咗八卦之外，唔係你係一個好有趣嘅人嚟嘅。其實傻啊！唔係，其實我識音姐好多年㗎啦。幾廿年前識佢嘅時候咧，我記得我第一次咧係佢喺你屋企嘅點咧？你可能加多利山係啦，喺加多利山。咁嗰陣時咧，我仲後生啦，細個啦。咁當時我對住吉音姐，我就仰望佢嘅。點解咧？佢就係一個大家姐。佢屋企咧，我係想食飯。好多狗。唔係啊，好多人啊。係好多人係啊。哇！好多狗，好多人，好多小朋友。咁咧，嗰張台咧食飯咧就係幾十個人，16、7人㗎，係車咁轉嘅。咁但係佢哋就喺度運籌營厄，呢個上嚟食飯，呢個落去咩食飯，咁唔停㗎喎。其實呢啲有典故嘅。係得典故，因為我以前喺邵氏咧，就都係李漢祥嘅半個學生啦。因為係佢用我㗎嘛，拍佢嘅戲。咁變成佢日日我哋拍戲拍到中午咧，就成班演員咧去佢屋企食飯。哦，咁就好似大茶飯咁，一大堆人。嗯，咁佢工人煮飯又好食喎，煮餸又好食喎，咁係好好味同埋好快樂嘅。咁其實嘅快樂咧就唔係因為喺佢屋企食好嘢，都係其中原因之一啦。但係最快樂就係一齊工作，跟住導演喺我哋眼中好大噶嘛，大導演揾我哋食飯。哇！又同好多大明星一齊食嗰種環境啊，嗰種心境啊，帶住崇拜啦，帶住好興奮啦，同埋真係未食過講好食嘅餸喎。咁啊好多雜不楞嘅願望同埋期待加埋，咁就喺李漢祥個屋企嘅飯台度發生啦。咁變成到我喺加多利山住嗰陣時，我係受佢嘅影響，覺得。點解應該係咁樣嘅喎？咁我哋買得起餸，邊個中意嚟食飯嘅？邊個係環境想嚟食飯嘅？一係邊個冇工開而想嚟睇下我哋開工啲人點啊？想同佢哋傾下偈啊，係一個聚集嘅，咁就 gathering。咁所以咧就變成好多人一起身咧就盲中中咁就行上去加多利山去我屋企啊！所以我屋企幾時都咁多人。係啊，所以我唔係好慣咯開頭，因為我前覺得你係一個女。我慣咗啊！但係就喺我哋眼中咧，你一個女盲常君嚟㗎。哇！你就喺度不停咁，你屋企咧就不停咁人車咁轉，啲狗又喺度吠，啲人又喺度食嘢，咁好開心啦！好開心，係好開心。但係我唔知道我係咪錯咯？係咩？我當時我係會。希望令到好多嚟食飯嘅人開心咯，因為李漢祥令到我哋去食飯嘅人開心。哦，係，所以呢個印象我好深刻嘅。係啊，同埋咁，但係嗰陣時咧，我啲驚你嘅，因為咧你都惡惡地嘅，我唔惡，即係你我個樣，你係大家姐嚟嘅，大家姐。唔係，我唔係。係啊，同埋你都唔知嘅，其實咧，我好多年前，我從冇講俾佢聽嘅，所以雖然我同你就識咗好耐啦，但係見嘅次數唔係好多。但係你知唔知其實我第一次見你係幾時？應該係79年，我選緊鼻嗰陣時，我喺彌敦道一間鞋鋪，我第一次見到你，你唔識我嘅。你一行入嚟咧，所有啲人喺鞋鋪度咧都擰住面望你㗎，你靚到不得了喎！後生個個都好靚㗎，唔係你特別靚。我喺電視度見你選港姐選出嚟，都係靚到不得了㗎。哇！點解有一個留學生喺紐約翻嚟嘅，可以咁青春
咁高貴，但係咧又好活潑，又兩隻眼眨好康啊，笑容又好單純嚇，可以咁樣嘅咩？咁香港女仔可以咁樣，有咁清純嘅人咩？我以為清純兩個字咧係得台灣嘅林青霞啊、甄珍啊、林鳳嬌啊。多謝你。即係我哋嘅眼中先有呢啲噶嘛。但係欣姐，我去間鞋鋪咧，冇人擰上望我，但你入到嚟咧，係全世界擰上望你嘅，係好靚嗰陣時真係。你唔好咁講啦。我呢啲唔知啊，係咪？你聽我講，我從來冇講俾你聽嘛。點解我會咁靚嘅？真係好靚。人哋個個話我好靚，我都心諗係真嘅。亂講嘅。我印象係好深刻。諗下，而家睇翻，哇！點解我後生嗰陣咁靚？哦，我知道啦。你知唔知點解？所有後生嘅男女有青春，青春就係好靚嘅。台灣話咧點講？好靚嘅嗰啲睇到會耷糖嗰啲咧，叫做幼牙。哇！你而家係 UK 啦，幼齒啊，係嘛？你都 UK 過啦。咁你哋個個都 UK 過。我想問你，其實咧你係香港人嚟嘅喎，係咪啊？係啊。但係就好細個就去咗台灣。係，你唔好講呢啲啊。點解？人哋一問我，你台灣人，我話我唔係台灣人，我係香港人。你係台灣人咧，我話我雖然係好靚，但係我係香港人，即係唔係就係香港台灣妹靚晒㗎嘛？係啊。佢哋話唔係，你係台灣人，佢哋係要覺得你係台灣人，你就係台灣人，所以我費事解出你台灣嚟㗎，係你台灣人，我話係，你講咩都係，人哋講俾人你話係，佢就好冧㗎啦。你話唔係咧，你有排同人拗嘅。咁點解你會去到台灣嘅咧？我台灣係我阿媽俾我嘅一個緣分啦，係一個命運啦。嗰陣時我老豆係國民黨㗎嘛，咁嗰陣時好似周恩來要去嗰個印尼蘇魯巴亞試水去開會啊，乜啊咁。咁佢哋又去揸飛機，又去搞事，又去乜，好似周恩來一係中國大陸就話，如果你哋香港人咧將嗰班國民黨咧全部捉晒翻台灣咧，我哋大陸就俾水你，俾東江水你，你就唔使嗰啲72家房客坐完嗰啲，喂樓上山水喉啦，下低滴啊，即係冇呢啲，咁所以咧。1955年啊，56年就捉咗好多國民黨嘅，咁所以我老豆咪俾人捉咗去坐監咯，坐咗年幾，咁就要全部送晒去台灣。咁我阿媽話：我3個仔女，即係我3姊妹，我3個仔女，我哋香港出世嘅喎，我哋有出世紙，我哋可以唔使去台灣嘅喎。聽我阿媽講嘅啫嚇，聽講嘅啫。移民局嗰個同我阿媽講：小姐乜你咁傻㗎？你免費啊，全家去台灣玩。你知唔知台灣喺邊度？你都未去過台灣，你都唔知台灣喺邊度。台灣喺邊一得咧？去玩完之後，你哋再坐船翻嚟咪得啦咁。哇！我阿媽覺得好着數喎。好啊，咁啊免咗費船去台灣玩啦。免費遊浮。免費遊浮都未出過香港，又唔知台灣喺邊度。哇！咁啊去玩。玩完之後就好翻嚟香港啦咁，點知一去到台灣原來都唔準出境嘅，咁就喺台灣讀書啦。但係你係讀護士嘅喎，咁因為讀護士同埋讀教書同埋讀嗰個農耕，即係耕田咧。耕田喺台灣咧，就呢3樣咧就唔使錢嘅。免費教育嘅。係政府俾錢嘅，咁所以我阿媽話冇錢啊。你要讀書咧，你就一定要自己去考到嗰啲唔使錢嗰啲。咁其實咧，耕田係最簡單㗎啦，係咪？教書又好簡單㗎啦，我都考唔到，耕田都考唔到。係啦，我就係咁嘅心理，所以到而家我70幾歲到就嚟80歲，我都有啲疑問嘅，根本就係唔係嗰啲鄉下人有錢？攞啲番薯去俾啲老師擦下啲鞋啊，買通啲老師。有咩理由啊？佢哋啲細佬哥可以有書讀，因為咧佢哋台灣人咧就唔準讀政治嘅，只可以讀醫。但係讀醫咧好貴啊嘛，唔係個個人讀得起噶嘛，咁所以咪讀耕田啦。係啊，你讀完耕田都冇田耕係嘛？
護士好難考嘅，俾我考到喎，係咯，好咁難考嘅犀利嘅，，幾萬個人去考幾十個嘅啫，一班廿幾個學生，3班就係咁嘅。你當年一定係一個俏護士，係嘛？唔係㗎，一定係啦，唔哇係㗎，嚇我哋台灣超護人士，我哋台灣人咧喺台灣嘅本土人嘅口中咧，日本人就係死狗，嗯即係閩南話叫死狗。啊，咁似粗口嘅，OK，哦，係喎，係唔緊要啊，唔好諗冇所多咗。謂。不過我講嘢就好容易俾人係啊諗多咗嘅。咁護士咧，即係大陸過去台灣嗰啲就叫死豬，哦，係啊，所以我哋叫司機。衰嘅，咁所以我哋呢啲咪死豬，我哋冇乜機會讀書㗎。嗰啲同學仔咧，天寒地凍啊，你得一件衫，佢又喺2樓倒嗰啲水咧，攞個水桶倒水，倒到你成身濕晒，你去告老師，卒之咧就俾人罰嘅，濕又凍，即係我哋係咁樣受人咩嘅。即係其實你嘅年青嘅生活都係青年嘅唔係，生活，我哋一路都好慘嘅，一路都好慘嘅。唔係最慘就係因為又揾唔到工作。哦，我阿媽都只可以幫人洗衫啫，我哋又冇水喉嘅喎，要攞嗰啲行好遠去泵嗰啲水，攞個啲盤仔又重喎，拎到翻屋企嗰陣，嗰隻薯仔剩低少少喎，又俾我阿媽刀疤冚喎，真係慘，老喉枕咁打乜，你人咁大咁，所以而家我手腕好大力㗎，一個月日日幫人洗衫30幾蚊，我唔係好記得，都30幾蚊港紙就一個月。哎呀，辛苦啊！日日洗得30幾蚊啊！總之你有一次燙得唔好咧，一日燙到一邊呢邊冇燙，咁你又一個月俾人扣錢扣晒㗎，唔係咁快樂㗎，所以就變成我發誓一定要學晒啲台灣話，即係嗰啲閩南話啊！我學晒我先講嘢，所以我冇乜講嘢嘅。但係我覺得你好有言語天分嘅，你乜話識講嘅？我咪就係要逼住學咯，逼住學，客家話又學。咩話又學，總之你哋識講咩，我都要識講乜嘢。去到你哋屋企有你冇，你講到好標準嗰個3句都好，1句都好，2句都好，咁啲人就唔知道我係大陸過嚟噶嘛。哦，所以都好難生存㗎。咁你就因為做護士啦，就輾轉就嚟到香港啦，係咪啊？行船咯。係啊，你係做郵輪公司嘅護士喎嚇。係啊，阿董建華嘅爸爸董浩雲就係我老細啊，不過董建華都係我老細，董建華先生都係我老細，咁佢做總經理啊嘛。咁係咪就係嚟到香港你就即係因為去睇拍戲入咗行咧？我唔係睇拍戲入咗行，我係因為無端端我都唔知點解咧，就等嗰個喺青山嘅嗰個國際郵輪啊，叫做宇宙學府。宇宙學府咧就有讀書嘅。係啦，係第一間行船嘅大學。哦，即係個3年咧都喺船上面讀書嘅。咁咧就有4個外國護士，有講日本話嘅、法國話嘅、西班牙話嘅、英文嘅。咁有4個就係中文嘅咁樣。咁但係中文佢都要少少外國話嘅。咁所以點解有日本話、西班牙話我都掂就係咁樣。嗰啲所謂嘅掂就係人嘅咯。即係識講嗰幾句就猛講，唔識嗰啲就。但係你哋係好叻㗎啦！我見到你咩話識講嘅。就係因為嗰個環境學咯。即係見人講人話，見鬼講鬼話，係啊！好得啊！你真係。係啊！我好識鬼食例嘅。好有言語天分。係啊！咁點知等下個船都未開，無端端喺青山突然之間火燭沉咗。哦。咁好啦，冇嘢行冇嘢做，咁咪去揾我同學仔咯。有同學咧就喺嘉禾製片廠住啊嘛，咁啊所以打電話俾佢，咁佢就帶我去睇拍戲。如果唔係嗰陣時嘉禾邵氏啲咁容易行入去啊？係啊，而家都唔容易啦。你行去 TVB，你估咁容易？你話我哋參觀啊，唔入得，佢閂埋門㗎嘛佢。而家嘉禾冇咗啦，而家變咗私人屋苑啊！陰公啦，嘉禾又冇，邵氏又冇，一個咁美麗嘅香港嘅電影王國變成咁樣啊！哦，咁我想問下你，見到李小龍係嘛？李小龍睇中我都唔知道佢係李小龍，我都唔知道李小龍係乜嘢。
你好巴閉喎嗰陣時都。巴閉，我哋喺船上面，我哋喺海上面漂流噶嘛，唔係喺陸地噶嘛，鬼識咩李小龍咩？新聞都冇啦，唔識噶嘛。我哋嗰陣時睇佢30幾歲好老噶啦。哦，我哋睇嗰陣睇10幾。唔吸引啊！我以為你幾吸引添，應該。唉，吸引咪好咯，吸引又唔會衰到咁樣啊！冇咁講啊！唔識欣賞啊！係啲父母又冇教你，你自己就係為咗生活，為咗兩餐飯，你點識去睇靚仔唔靚仔咧？你邊有心境去拍拖啫？冇嘅。咁但係佢睇中你嘅話，你真係好可造之才喎，係咪啊？佢睇中我，佢係想栽培我啫。咁呢個世界上佢係唯一睇中佢一個女仔，唔係愛上我，即係覺得我係可以。佢嗰陣時係因為佢買咗一個 Canon 嘅相機啊，相機，咁佢要攞嚟試，咁啱嘉禾個個都係嗰啲上海人啊，嗰啲嚟做工嗰啲阿伯，咁啊突然間有一個靚女，咁佢咪順手係叫周文係咩嚟試鏡，我唔係好得咁緊要啊嘛，講試鏡我咪行運啦，呢啲咪運氣咯，咪咁啊阿紅都已經過咗身啦，阿紅咧就幫我化妝，就記得啊，紅哥啊嘛，紅哥嘉禾嘅化妝師。咁其實佢係攞嚟試相機嘅啫，睇下靚唔靚嘅啫。即係咁啱啫喎，真係。誒咁啱，所以咪變成一個奇聞啦。但係冇幾耐佢就過咗身啦。係啦，咁我就俾人趕出嚟啦。即係阿周文華、何冠昌話啦，係李小龍，佢哋唔係叫李小龍，佢哋叫李先生嘅。李先生睇中你嘅，佢都死咗啦，我哋冇心機照顧你啊，你走啦咁。又趕走啦！哦，咁你咪好傷心。我又唔係傷心喎，我覺得好冇面喎，同埋覺得點解呢個世界係咁嘅？哦，即係另外一個，我以前讀書時代冇撞過嘅嗰種環境咯，我都冇諗到我去睇人拍戲會俾人睇中，要同我簽約㗎咁樣。係啊，即係呢啲好神奇，呢啲都係一個命運咯。就係咁樣俾人講完之後，發覺到哇，我又唔識你哋邊個乜水，你哋叫我拍戲，幫我試鏡啊，掹住我去化妝啊，大家好高興，哇，10幾個人圍住我，搞到我好怕醜，又試鏡，我當住你哋咁多面前試鏡幾肉酸啊！我試完鏡我 OK 啊，我突然間中意我嗰個人死咗啦，你哋個個又趕我走啦，點解可以咁樣㗎？咁所以後尾 Chaplin 張，即係龍爭虎鬥嘅副導演咧，張鵬咧，佢就介紹我去張徹嗰度，就喺呢度啦，荃灣嘅曹德華嘅片場。哦，同嘉禾因為而家起曬啲屋啦，係，咁啊介紹我去，我本嚟唔去嘅，覺得哇啲拍戲啲人咁衰，啲咩人嚟㗎？同我喺戲院睇戲見到嗰啲都兩回事嘅，睇戲係一個古仔，一個愛情。一係打殺好人，打死呢啲壞人，去到現實生活原來係咁慘㗎喎。同埋明星係好多人捧㗎嘛，點解咁巴閉嘅？我都未做明星咧，就俾人趕走咗啦。咁樣你唔係明星啊嘛，做明星就咁已經係要做明星啊嘛，準備做。咁原來明星個過程係咁慘嘅，咁就諗起火滾啦。啊，你介紹我去，我又唔去。佢又叫我去，又話張徹話肯收你嘅咁。啊，張徹肯收你係因為李小龍睇中你喎。啊，我仲興啊！咁好啊，李小龍都死咗啦，我睇下你要唔要我？咁樣去咗長宮嘅。哦。咁即係長宮拍武打片喎。咁你全部都係男仔戲，梗有一兩個女仔喺度跑嚟跑去㗎啦。咁拍完張徹嗰部戲你就跟住就拍咗13號空襲啦。冇，張徹個戲都冇拍啊！後尾冇拍到咩？拍咗俾人剪咗啦。哦，即係阿吳宇森喺度做副導演嘅。哦，不過點解剪接又唔係佢嘅？咁啲人覺得我靚得就係靚過女主角唔得喎。哦，咁可能係啊。唔係，所以唔係話好靚就可以做明星嘅，好艱難嘅，又要好傻嘅，木木獨獨、吽吽鬥鬥，好凄慘嗰啲女人。我哋嗰個時代嘅偶像嗰啲女人就係咁樣啊。但係咪因為你單身咧，即係你真係冇人幫你咧？因為當年咧，呢啲就係貴人啦。
咁你又唔可以話我冇貴人啊？咁李小龍係咪我貴人咧？我到今時今日，全部啲外國人訪問我都係因為李小龍。哇，幾年啊，都係因為李小龍，唔係話因為我係邵音音。但你冇星媽啊嘛？咩啊？我記得嗰陣時興星媽噶嘛，70年代個個咩？我邊有星媽啫？就係話你冇咯。所以我連名都改埋啊！我自己姓魏嘅，魏康嘅魏嘅嚇，我名都改埋，戴咗好大嘅嗰啲眼睫毛啊，戴頂帽個遮住啊，唔好俾人認得我。特登將個眼畫到好誇張啊，俾我屋企認唔到啊！其實傻嘅，除咗自己認唔到自己。係咯，係人都認到你啦。我阿媽好嬲啊嘛，即係覺得你去做壞人，咁唔正經嘅。唔中意做演員，唔中意嗰陣時。係嗰陣時係啲人好介意。咁跟住我阿爸又叫我改邪歸正，我心諗我都唔係我要做戲嘅咁。你本嚟姓魏噶嘛？係啊，即係邵音音個名係你自己改嘅。係啊，因為音音笑啊。嗱，我叫音音咧，係因為我嘅契爺咧就係老師介紹嘅星報嘅編輯邵蒼銘。哦。咁咧佢就去搞嗰啲Sandra 仙杜拉嘅演唱會，咁所以咧就俾個機會我去唱 opening，喺戲院唱咁樣。咁佢哋話唱你要有個名嘅喎咁樣。咁因為我嘅英文名叫 Susan 啊嘛，所以我喺泰國啊，喺新加坡喺咩，佢哋都叫我蘇珊，就係 Susan，蘇珊唱歌就係咁樣啦。咁佢哋話唔好啊，蘇珊好似酒吧女咁樣，你改個中文名啊咁。咁啊，邵蒼銘嗰啲星報嘅嗰啲記者就幫我改一個叫英英，即係英國嘅英。叫英英。我話嚇，英英上場，我喺佐敦度得雞經過嗰啲冇女名啊。係啊，好多嗰啲花牌啊，花圈啊，唔係花圈啊，花牌氹氹嗰啲啊圈。英上場，我好似舞女上進場咁，唔得加個姓，姓咩咧咁？瑞夫就姓邵，咁契爺邵蒼銘，咁加個姓邵。我話中國人咧係奴隸先冇姓嘅，有姓嗰啲都係皇帝賜姓，咁所以我都係皇帝賜姓，姓個邵。咁啊希望我有一日咧，如果我紅咗，我都好似邵逸夫咁會出名咁樣。咁我就走去登台啦。登台咧啱啱就夏春秋做司儀，咁佢就無端端講跟住呢個咧係歌壇新人。佢話佢嘅英文名咧就叫做音音笑。下低啲人笑到阿媽都唔認得。中文名就叫做邵音音。咁突然間就紅咗啦。咦？乜夏春秋叫一叫我音音笑？咩叫音音笑啊？咁佢哋話唔係陰陰地笑咯。原來嗰啲人咁開心㗎，咁就叫咗邵音音。你咁因為叫做英啊嘛，英國英。英國英冇文化，點解咧？改咗音樂嘅音。我自己改嘅。所以唔係邵英英，係邵音音啦。係啦。咁其實都好利利喎呢個名，係嘛？咪紅到而家咯。係咯，我大佬到你80歲，你仲嚟訪問我？越嚟越紅啊！唔係，訪問咗我之後，仲有人睇啊！但係好多人，哇！你都10幾個影后啊，大佬唔簡單啊，大佬。我唔係買㗎喎，我梗係知你唔係買，你又想買波蘭，你都買到，你咁巴閉。我都唔知點解會咁好彩啊！係咯，真係羨慕到你，真係好彩，羨慕到你不得了喎！你知唔知啊？我都羨慕我自己啊！救命啊！真係假嘅咧，一中咗就話恭喜你得到再嚟。我心諗你仆街啊！邊有咁多個影后攞1兩個都 OK 啊，仲要再嚟，邊有再嚟？哇，10幾個喎！喂，你真係犀利喎！你贏晒，你贏過晒惠英紅啊，贏晒你最多啊！未試過喺呢個香港歷史上，冇嘅，或者中國歷史上，未試過一個香港嘅女子。你點知㗎？我梗係知啦，我自己唱，周圍唱，所以你知啊？唔係個茶嚟㗎嘛！哇！你周圍攞影子，係啊，好勁啊！所以個個導演都唔肯用我啊！唔係嘛？點會唔肯你用你啊？新嘅導演都唔肯用我啊！驚係嘛？
唔係你氣焰犀利啊！唔係啊，你惡嘛一層出嚟。今日拍戲啊，屌我惡唔惡啫？你食一個角色俾佢哋個個都覺得，哇！你10幾個影后，我用你，其他啲同行就會覺得，因為你10幾個影后我先用你。咁我呢部戲收得紅得，係因為你邵音音，而唔係我導演，我就偏偏唔用你，我一樣得。咁所以好多佢哋咪撲街咯，係咪？喂，但係我真係想問你，你已經咁紅啦，你又去康城啦，但係當年咧，你咪去康城咧就扮呢個中國娃娃咧。誒唔好講啦，就搞到你嗰啲係咪你係聽講，一係上網睇嘅？我唔係上網睇，又聽講，又唔係聽講。我睇好多書嘅。你知唔知咧？我幾十年前啊，20年前我睇李翰祥嗰本咩幾十咩書書生係啊，已經講啦，已經講你啦。係啊，我同你講啊，呢啲咧時代就過咗啦，所以而家咧就唔好提，唔驚口響咁去講啦。因為嗰陣時內戰啊嘛，咁第一靚得滯，第二咧又去過康城，咪好多人妒忌咯。好多人妒忌咧，有啲女主角咧。佢嘅男朋友係導演，佢嘅男朋友係製片，佢嘅靠山係電影公司老細，好多亦都係阿姐睇我唔順眼，咪叫嗰啲人整蠱我咯。你咁靚，你做咩生出嚟咁靚啊？我哋唔靚，我哋都係靠自己嘅努力演技，好多條路艱艱難難咁先行到今日。你咁樣你無端端咁你就走去行紅地磚，咪整蠱我咯。當時就講我係共產黨，我係地下黨，我係紅軍，咁就俾個黑名單，就係我係間諜。哇！你一講間諜，個個人都唔敢用你啦。係。跟住嗰陣時有自由總會噶嘛，咁所以咪嗰啲人就講啊呢個共產黨咁去新聞局去告話我係共產黨，跟台灣新聞局就要俾個黑名單。咁你自由總會咪就要俾個黑名單咯。